好彩講到輕鐵，唔係咧就會影響下一個交收嘅時間。今晚又同一位粉絲交收啊，咁佢而家就去食嘢。我咧今日咧就唔去街市啦，我最主要今日係拍超市篇啊。啱啱就同一位粉絲交收啦，咁佢同我講，佢話有一次咧見到我去食茶木，食嗰個生炒骨，佢去過2次都係食唔到，佢話激死佢。真係如果食唔到晚餐咧，不妨試下中午啊。雖然係平少少，份量亦都少啲嘅，但係真心推介啊！我自己覺得茶木嗰啲嘢真係幾好食嘅。咁我今日咧就唔拍街市啦，上個星期去咗買餸。我都買咗好多嘢翻嚟，都仲未食完。今個星期拍超市篇，相信好多人都期待今個星期嘅超市有啲咩特價。好，第一站百佳，近期榴蓮當造，咁睇下幾多錢先？32個9一磅。中意食嘅就買啦，唔中意食嘅就睇其他。我自己咧好中意睇呢一啲開咗嘅，即係有陣時佢都會特價噶嘛。最緊要睇佢會唔會過熟啊！有時佢過熟咧，特價都冇用，278蚊。呢幾隻睇落去都 OK 嘅。今日菠蘿22蚊一隻，都幾大隻，都算抵食嘅。不過又係怕麻煩，下切啊。咁啊，火龍果17個8 3隻，23個9有3隻。今日唔係好得咯。細隻睇落去仲要一般啊！家庭主婦嘅我哋啊，有時咧真係唔得閒咧去街市買餸。我自己覺得啦，百佳有時一啲蔬菜唔係話太貴嘅，例如番茄嗱，一包8個幾，同街市差唔多嘅，都幾好。椰菜6個半啊！嗱，呢啲咧都係平過街市咯。夏天就最適宜食瓜菜之類嘅菜，加上蝦膠墨魚滑、豬肉丸落去滾。而家考試週，咁小朋友咪返半日學嘅，下晝有時真係唔一定要煮飯嘅。我自己呢，之前啊就好中意買一啲雲吞水餃，就煮俾佢哋食。元記都出咗急凍喎。但係我唔推介，因為一包入邊好輕身，26個9一包，感覺上好似哇小朋友都唔飽啦，咁何況大人。呢個雲吞31蚊2件，反而呢個都仲好啲，起碼佢一包入邊都有8粒啊嘛，你計翻都係15蚊一包，相對呢都係呢個抵啲，呢個攞上手輕飄飄。仲有啊，全職媽媽相當受歡迎嘅醃肉，我上個星期都買咗好多嘅，不過都食晒啦。嗱，真係覺得唔差㗎。我哋自己買翻去，真係唔想醃。基本上咧，全部都食過啊。嗱，呢一個排骨咧蒸出嚟，佢就有啲似酒樓嗰一隻味道嘅，我覺得呢個都可以咯。啲球咧都係有啲似酒樓蒸飯嗰啲味道，呢個小朋友都中意食嘅。豬扒就係我哋出去 BBQ 燒烤嗰隻味道。汁豬梅扒呢個味道就係有啲似叉燒嘅香味啦。土有蒸肉餅就適宜帶飯嘅，就適宜有時我哋真係唔得閒煮飯啦，就求其攞一包出嚟蒸熱佢咁就得啦。仲有唔想煮飯嘅，不妨買熟食兩餸飯，米粉20蚊一盒。仲有炒飯都係20，呢個健康炒飯啊！嗱，真係媽媽們諗唔到煮乜嘢嘅，過嚟呢度買啦，現成唔好煩啊！真係呢隻奶呢，其實係好飲嘅，但係有一段時間我都見唔到5蚊啦。你只要買個最平嘅，當佢即使特價，你都唔覺得特價咯。呢個就係我心態。咦，反而呢個原本30蚊。而家15蚊喎，呢個今日可以飲晒啦。一系列嘅杯麵啊，我都會買杯麵俾2個食㗎，真係唔好怕話咩健唔健康啊！三餐裏面你冇可能每一餐都係要新鮮肉、新鮮菜、新鮮魚㗎嘛。
亦都可以買下呢啲罐頭湯啦，煮個意粉嗱，加啲茄汁醬落去撈勻佢，咁啊又變一個茄汁意粉。波仔都有特價喎，24個半。其實波仔近年都有改善咗嘅。咁啊，仲有呢一隻淘大53個9 3件。買咩嘢啊？淘大52蚊有4包，我自己覺得叉燒包、奶黃包、餃子係 OK 嘅，糯米雞都可以，反而蝦餃同埋嗰啲咩菜苗餃就一般咯。近期珍寶奇異果啊，都係當造嘅，45蚊有5件，要買翻去樓下，真係好好食，好有益㗎，幾大隻喎！今次呢啲，呢隻18蚊有4個，呢個呢相對就酸啲，同埋青啲咯，都係要留下嘅。再到360，韓國麵呢個呢，我食過好多次，真心推介。20蚊有2包，呢一隻呢係我呢最近最中意食嘅零食，仲要係特價19蚊2盒，無論百佳惠康啊，平時一盒都要賣16蚊嘅呢一個，佢酸酸地嘅，大人啊小朋友都覺得好味嘅一隻餅咯。朱古力就太普通啦，我真心覺得如果呢一個牌子啊，呢一個味道係最好食。薯片品客阿女中意食嘅，20蚊有2件啦。但係呢，佢呢啲通常係超級無敵少咯。通常你打開個蓋，可能去到呢個位嘅啫，佢唔會滿嘅。漢堡包糖啊，都係我哋細個成日食嘅零食，19個9咁大包。我琴日都買咗，已經食晒啦。仲有我最中意嘅豬肉乾啊，27蚊，呢個真係好好味。同埋佢入邊咧係冇溝過其他嘅肉嘅，我亦都分享過好多俾朋友，都話好食，有特價可以買2包，但係我攞上手感覺上係輕咗，畢竟我都買咗好多次，一攞上手就知道佢嗰個重量噶嘛，而家攞上手係輕咗啲嘅。24蚊2件啊，會員價，煲劇食超爽，自己都好中意去360買飲品嘅。畢竟佢都係比其他平。咦，我發覺咧最近呢一隻好受歡迎啊！苦瓜檸檬茶15蚊有3支。我屋企樓下嗰間成日都賣晒，唔知好冇味。咁我自己就覺得，如果屋企有小朋友就又想飲嘢，但係又飲唔晒咁大支，呢個迷你版都幾好喎，15蚊3件。我自己都啱嘅，即係有時你買大支呢，好多時飲到呢個位就唔想飲噶嘛。咁呢個 size OK。呢個大罐裝嘅可樂都平，25蚊有4件，平過759。朱古力就冇咩點特價啦，同埋要食嘅都食過晒。經過東海堂，我就諗起阿 Win， 係啊，係你啊，你請我食咗嗰個包，我覺得好好味，所以你日常生活中你都要加油啊，知唔知道？你都要每日開開心心。如果喺日常生活中好忙碌，不妨停一停，睇下周邊嘅嘢，就好似我咁樣。我自己係好中意食蛋糕，我都有一排冇入過嚟睇下蛋糕啦。即使唔食，你望下佢都開心嘅，真的。心啊，咁晚行緊中頭，Hello Chrissy 又係靚女嚟嘅。咁佢咁晚撞到我咧，叫我同佢一齊，即係可唔可以幫手買蝦滑啦？係咪啊？係啊。係啊，當然可以啦。你哋好正，我見到。係啊。咁除咗蝦滑咧，仲有冇其他？其實最主要想要墨魚滑。墨魚滑。墨魚滑仲有蝦滑，即係2樣。哦，墨魚滑都受歡迎嘅。係啊，即係如果好貴啊！哇！我琴日去街市見到半盒都要60蚊。係啊，細盒嘅咋真係。係啊，真係㗎，所以我冇咁多料添，冇多。有時我都特登去街市望過。係咯。所以我先真心推介俾粉絲們嘅。推介啲嘢都幾正，我都有跟住買嘅。好多謝你，真係粉絲們，如果大家喺街度見到我
同我講一聲脆脆咁就得㗎啦。順便係啦，好似 Pisty 我哋經過咁樣同我 hello， 咁即係相遇咯。係啊，係真係相遇緣分。好多謝你，多謝你。好，每一次出街遇見粉絲們同我 say hello， 叫聲我一聲脆脆，我都覺得係好開心嘅。多謝你哋每一位。而家就去759睇下有啲咩特價。759最主要以零食啦，一啲急凍同埋粉麵比較多啊。我而家買親呢隻朱古力啊，都係759買嘅，因為佢係最抵啊，又飽肚。我自己幾中意食呢個朱古力 Kinder， 仲有呢一類酸嘅糖啊，我都係好中意嚟759買嘅。急凍貨品喎，呢一個豬排骨49.9兩件價，但我揾唔到嘅，點解？望極都唔覺有喎，就係見到呢張相。今期759最抵啊，就係鮮蝦腸粉啊，25.9兩件，平時一件都要16蚊啊，啱啦！最近小朋友放學翻嚟蒸個腸粉，或者我蒸個腸粉俾大弟做早餐。咁又搞掂啦，抵啊！呢個係韓國嘅，28蚊有3件，一包入邊有3包，同人 share 買啦，每人都係10蚊呢一個烏冬。見到啦，原來就係呢一隻49.9有2盒，不過我驚有啲豬騷味，一個都抵喎，補充裝13蚊。如果用開呢個牌子買一包翻去倒翻落嗰個樽嗰度咯。呢啲日本嘅零食餅乾都抵啊！睇咗咁多零食，我覺得呢個係幾值得買。佢始終呢一隻餅乾呢係唔平嘅，仲要係我最中意食嘅蜜瓜味，22蚊一包，呢個吸引喎。呢一個啱啱360咪係19蚊2盒咯，所以呢度買貴啊。呢隻都可以6.2一包。翻轉頭，啱啱一開始想過嚟睇嘅，但係未開啊，而家開咗啦。哇，好吸引啊！我覺得食蛋糕真係唔一定要生日先食，想食咪食咯。生活中帶一點甜就係咁解啦。每一次當我好攰嗰陣時，我就會經過蛋糕店度停留望下，有一種減壓嘅感覺。中富行過嚟天池惠康，我自己係最中意呢一間嘅。榴蓮29.9一磅，平過百佳喎。香蕉4個幾，比百佳平啊。8424西瓜38蚊。圓碌碌都好重手，應該都幾多水嘅。每一次嚟到惠康，我一定會留意就係呢一個嘅牛仔骨，84.9，又唔係話特別平喎。我自己覺得呢一個牛仔骨係最好食嘅，佢嗰個厚度厚啲嘅。呢一個呢係平啦，但係呢好薄啊，食完冇嗰個口感喺度。呢一款惠康雪糕係比百佳抵啲嘅，特別係呢一個牌子。呢一款呢 OK 就會抵啲。我前2日去 OK 買5蚊一支啊。呢個鯰魚片就係我成日去吉之島買嗰個咯，去吉之島買都要20蚊啊。如果今日星期3特價，咁惠康19蚊。呢個真係好方便啊！特別要嚟煮豆腐或者煎嚟食，冇骨嘅，唔係好腥咯，都啱老人家同埋小朋友食，我自己都幾推介。呢啲都係買2送1，即係簡單啲嚟講啊，15蚊有3盒，同吉之島價錢一樣。呢一個就20蚊3盒，咁啊呢啲抵啲喎。呢一款嘅乳酪我自己都幾推介，因為佢大支啊嘛，同埋佢都幾結。唔會話好酸嘅，要嚟整啲藍莓啊、士多啤梨再倒落去係啱啱好嘅。呢一個佢嗰個質地啊，呢一隻花雕牛肉麵我都有一段時間冇買啦，咁啊16蚊一盒，
計翻都係32蚊有2個，差唔多同阿信屋。咁啊，再到點心類，哇，20蚊一包。咁百佳平啲喎，百佳52蚊有4包，惠康唔抵。小籠包都抵啊！呢個我自己都推介嘅，49.9有2包，呢個都抵，20蚊。上湯小雲吞，思念佢嗰啲食物係唔差嘅。呢個韓國腸係好食㗎，但係呢40幾蚊，平時真係有啲貴，38蚊都 OK 啦。呢個價錢，包裝嘅麵17蚊喎，都幾多人買啊！特別呢一隻，呢個冰爽檸檬茶，我自己幾中意飲。大部分人都係中意飲夾得起啊嘅味道，但係呢一隻都唔差嘅。個飲品10蚊2支啊，我自己都幾推介嘅，飲落去唔甜，都算幾正宗嘅。油紙巾60蚊3條喎，即係平均20蚊，哇都平喎。個早上除咗屋企嘅家頭細務啦，煮早餐，仲有交收，仲有一口氣去咗4間我經常去唔同超市買嘢嘅店鋪，又俾大家一個超市嘅分享。希望呢條片幫到全職媽媽解決一日3餐嘅問題。上半場我完成啦，而家再到下半場就係做我自己想做嘅嘢啦。相信大家明白的。好，生活中帶一點甜，拜拜。